生頭叉燒好過生你啊！咁就知道我哋廣東人啊幾中意食叉燒啦。乖照理論，啲蜜汁裹住晒每一塊肉，同出邊燒臘店賣嗰啲簡直就係一模一樣。個梗係啦個。豬肉喎，西溝嚟喎，優秀經銷商喎。喂，嗰度我漏啊啲嘢漏未？睇靚靚先。嗱你啲靚啊嗱。哦，咁靚咯。做叉燒呢，幾啱啊球肉呢，就成功咗一半㗎啦嚇。首選就係鵪鶉嘴啦。有啲叫妹豆肉，有啲鵪鶉嘴，係豬嘅搏鬥對羅啊，即係等於啊兩個肩裏邊啊兩嚿肩肉啊。一隻豬啊，你啲嘅豬都得5、6斤嘢嘅啫，用佢嚟做叉燒呢，就可以達到咗瘦而不柴、肥而不膩嘅口感。醃叉燒就好方便啫，就係用呢隻嘅叉燒醬啊，1斤叉燒就1票。呢個2斤4，咁我整2俾佢算數啦。嗱，呢個叉燒醬啊，個配料表啊好乾淨啊，老人家細路仔都可以放心咁樣去食佢啊。除咗可以整叉燒，平時仲可以整蜜汁雞翼、蜜汁排骨，密封笠住佢，擠入去冰箱醃製佢12個鐘頭，咁啊醃過隔氣，聽日整更加靚啊！咁樣呢，醃過隔氣呢，就令到佢鹹甜啊啲風味呢更加均勻啊！唔會話出邊係鹹嗰度，入邊就冇味啊！唔會呢啲啊！好，老豆，喂，你嚿叉燒飯嚟啦！生你好過餐嚿叉燒，係啊，咁啊，叉燒食你話冇啊！你啊長期擁有啊嘛！係冇啊！我有生之年你長期可以擁有叉燒碟，你話冇啊！呢個今日晏早啲我係反轉過嘅，然後揾住佢竹籤啊，全部篤佢啊！都有幾嚿，你俾嚿我試試，我整可以啊俾你試啊！！用空氣炸鍋，我要求梅豆啦。你啲梅豆肉你幾靚啦，啊，肥瘦均勻啊！唉，係我係用瓦撐嚟叉，好，因為瓦撐係焗呢彎靚啲。個煲要燒到夠熱先得。梗係啦，揾咗篤姜、蒜豆，等佢香香地啊！嗱，呢求幾靚嘢啊！每邊大概煎佢1分鐘，係啊，咁咪香啦。果汁會係嘥嘅，有幾多燶燶地啊！一陣間誒，係呢個係重點。重點啊！叉燒冇得多，你呢幾日唔靚嘅，冚住佢，大概20分鐘到啦，中火咁得啦，咁咪好易燶噶。等我預熱咗個烤箱先，嚟啦，180度16分鐘。嚟啦！哎呀，呢個色澤你幾隱隱啊嗱！靚啊！呢款嘅叉燒醬啊，冇加啲嘅色素同埋古靈精怪嘢落去啊，純正係蜂蜜，佢有蜂蜜先係叫做蜜汁叉燒噶，出邊呢個好多都冇加嘅。收到一點火，等佢辣佢，辣邊啊，一陣佢差一浸就得噶啦。啊，呢球嘅叉燒嘅標本啊啦，係。靚啊！哇！燉晒油嘅咧，燉下喎。嘅。爽啊呢嚿，夠鐘，我呢嚿都唔錯喎，老豆。睇睇你球嘅，你睇睇，外焦內嫩。嗱，呢啲啊，真係有蜂蜜烤出嚟，領先嘅不同啊！比賽開始，甲方、乙方啊，啊，豬過炸，小菜心，清楚。你嚟估估下，邊個係我整嘅？唔係，你哋覺得埋上邊個靚先？呢個啊！但係石螺啊，呢個靚喎應該。啊，我覺得咁樣先係叉燒。呢個好食啲。唉，呢個我哋啲係咪咧？好玩啊！呢個香啲喎。梗係啊！呢個有叉燒味啊嘛，都唔錯噃。經典港式叉燒啊，外焦內嫩，鬆軟又甜而不膩啊！喺屋企整到咁嘅叉燒，好過你出邊買啊！而家喺屋企整你食啊，你啲人真係〜